哦，呢個細路仔啊，年紀輕輕，但係身手不凡啊！你睇佢舞動手上嘅嗰把刀，閃閃生光，舞起上嚟仲勁度十足。係邊個嚟？唔講你哋唔知啦。原來佢就係8歲時候嘅李連杰，而家當然係國際舞星啦。咁呢啲片段就係當日佢嚟香港新光戲院表演嘅。咁當時已經係轟動香港武術界，佢嘅表演仲引起咗全場觀眾嘅熱烈掌聲添。你睇下個僆仔傻嘅樣，係幾整嘅。